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香港培根。今日咧，我哋就會講解 Video Maker 4影片剪接器4。咁咧，可以發現咧，我已經登入咗一個遊戲啦，有啲經驗嘅。咁咧係幸運一天整完嘅時候用嘅。咁我今日咧會教大家封面啦。咁可以見到咧個封面咧有好多種嘢嘅。咁咧，我先慢慢教你哋先。咁咧，你可以見到右面咧係有啲影片機啦，係啦，攝影機啦，仲有咧呢啲咧都係一啲可以有用嘅嘢。咁資料包咧係要用課金買嘅。咁咧呢啲咧係聖誕送嘅。咁咧呢啲咧我知道你哋鎖住咗，因為呢啲係群組禮包。咁咧呢個咧就係 reward， 即係禮物啦，係每日禮物會送嘅。咁咧我希望咧大家今日咧就會識晒今日會做緊乜嘢。咁咧可以發現，點解你冇一個手嘅？你唔係有一個框，有幾個框嘅咧？就係因為我用咗，就係因為咧我咧就用咗呢個 R。因為 Roblox 咧而家分咗 R6同埋呢個叫 R15嘅嘢，咁咧可以咧呢啲咧，咁咧可以有啲頭咧就可以喐啦，咁咧都係一樣可以喐嘅，但係咧你可以發現咧佢可以直接喐，佢咧。你望住啦，點樣分呢？如果咧咁樣喐咧，佢係喐成體嘅。但係咧，如果你咁樣喐咧，佢咧就係 R15啦。咁呢個先係全體先可以喐嘅。所以咧，呢啲係高手用嘅。但係其實喺 Roblox 上面係我哋喺呢個遊戲咧冇人用過嘅。咁咧，我哋可以咧見到咧係標準係望住個人嘅。咁咧可以較中間啦。咁咧呢個咧就係攝影機嘅視野咧可以轉嘅，但係咧佢係平時幫你較你40，但係今日咧我哋會用25。咁如果你哋想問一問，點解我呢個我都唔識喐？但係點解咁樣嘅撳唔到嘅？咁咧就係因為你哋冇開呢個，呢個咧就係表示喐。咁咧可以喐咧去到邊度都可以喐。但係我就話好似我唔見咗我個攝影機喎，又點咧？咁咧如果你揸實咧，你可以攞翻過嚟嘅。但係好似唔知去咗邊？等陣。我扮你哋唔知去咗邊先，係啦。我唔見咗添，咁咧就肯定要刪咗佢啦。但係你哋冇得刪喎，咁咧就可以咁樣刪。等陣。因為咧呢個係第一張片咧，我就會咁樣啦。或者咧你可以用攝影機睇下佢喺邊。咁咧我咧就知道佢喺邊啦。喺度推返佢過嚟先，所以有啲麻煩㗎。如果你喺第一個 OK， 咁咧，如果你哋想保存咧，你咧可以取消呢啲咧，可以返回主頁，即係你做完啦，你就可以刪返嚟呢度，聽日再做。咁咧呢啲咧就係稱號啦。今日咧我就叫唔知啦，你可以點啦。之後咧呢啲咧可以講啲 update， 即係 update 咧就係即係咧你咧用嗰啲好多，你係咪有好多説明想講咧？咁咧可以咧放喺度啦。即係你未整完嘅可以咁 updated， 或者continue soon 咁樣啦，
你咧就可以講俾你聽啦。咁咧可以咧做唔同嘅 part 嘅。咁咧呢啲可以加快佢速度，係啦，好快嘅。咁咧我咧會教你點樣用啦。咁咧呢啲咧可以成長中咧我都唔識用，所以我冇教。呢啲咧可以俾人捐贈你，但其實捐贈唔到，都捐贈唔到。咁咧呢度下面好似話但係點解撳咗落去咁樣嘅？咁咧就係因為你撳咗呢個唔落連接。咁咧，如果咧你哋想玩咧其他嗰啲咧，你哋咧我介意咧只係直接用呢個嘅。咁咧呢個咧就可以轉啦，轉啦。呢啲放大啦，放大啦。咁其實咧係完全冇用。咁咧我陣間咧會俾你睇啲佳作嘅，佳作都幾靚嘅。咁我希望大家都可以問下我啲做乜嘢啦。咁咧有啲聲嘅，但係今日咧我表示到唔到俾你睇。係啦，係啦，都有啲幾好聽。咁你哋自己可以聽到嘅，呢啲咧都聲咧都幾好聽嘅。咁咧有想講嘢啦，咁咧就可以寫啦。之後咧佢咧就叫你I don't know 啦。咁我放啲嘢落嚟先。嗱，譬如呢個，咁我就寫hi。咁咧你就撳落去咧就可以講嘢啦。睇下 hi， 見聽到啦。咁希望大家都知道點做啦。係啦。咁咧，我想你哋咧就可能，但係我喺度喎，咁啊點解可以點換咧？咁咧呢度咧有個刪嘅，撳落去咧就可以換㗎啦。咁咧我咧有啲可以照啦，可以咁樣換啲衫啦，換乜嘢都可以換嘅。咁咧我今日講得差唔多啦。咁咧，仲有呢啲塗顏色啦，都可以塗嘅，撳落。咁咧，我搞啲人咗落嚟。咁咧，我示範一下點搞先。咁咧，可以望住呢啲咧，都係爆炸，可以爆炸嘅，但係冇聲嘅。你要自己揾啲聲代替。咁咧，填顏色嗰陣時咧，要小心啲。填咧，唔好填個頭。除非你好似我咁樣想填啫，除非好似我咁樣想。但係其實你如果係用其他嗰啲咧，佢係冇得俾你填顏色。咁咧呢個咧可以俾你變高啦、變低啦，咁樣啲嘢。係啊。咁希望大家都見到呢度咧就係刪嘅，可以刪到好多嘢。咁咧記得啦，大家如果你刪咗啲嘢咧，你係冇得撳嘅。咁咧如果刪咗咧，就以後就冇噶啦。即係好似我咁樣，嗱我呢度咪有個人嘅。咁咧佢永遠都喺度嘅，但係如果刪咗佢咧，佢咧就冇㗎啦呢個。所以大家要揾個位，好似揾咗佢。咁咧我平時咧都係會放喺度嘅。咁咧，但係咧我揾翻個身體佢先。係啦，咁樣。如果咧，咁咧可以咁樣撳落去，加緊㗎嘛，咁咧就可以伸翻上嚟啦。OK， 希望大家都鍾意啦。
OK，我而家俾你睇下啲佳作啦。3、2、1。